佢哋係會送過一個放金嘅袋俾你。哦，係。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今日咧，我哋就有位嘉賓啦。係啦，咁呢個就係 Mike Channel 嘅阿 Mike，係啊，多謝。如果大家都想知道究竟阿 Mike 喺新加坡嘅生活係點樣嘅話咧，就都可以 follow 佢嘅 channel 嘅。冇錯啦，我都擺翻佢 channel 嘅 link 喺我哋嘅條片下邊嘅。咁今日我哋講咩題目咧？今日嘅題目係呢個新加坡新年嘅習俗。因為今個禮拜咧就係新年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華人非常之重視嘅一個節日咧，亦都係我最中意嘅節日之一嚟嘅。冇錯，咁我哋都住咗新加坡2年啦，但係咧其實都好少話感受到新加坡新年係點樣嘅。所以今日就請咗阿 Mike 上嚟同我哋講講呢個新加坡嘅新年有咩習俗嘅。係啦，其實新年嘅美食咧，真係喺香港其實有好多啦，例如有呢個馬蹄糕啦，有呢個蘿蔔糕啦、芋頭糕啦，應該成個新年咧都係食呢啲糕嘅啫，我諗。我喺香港嘅時候係啦，但係喺新加坡咧，我就比較少接觸呢啲真係喺新加坡即係住咗好耐嘅人，咁所以就未必知道究竟佢哋係食乜嘢嘅。上年咧，我個 landlord 咧都有邀請我一齊玩下嗰個撈起嗰個撈魚生，我都覺得幾有趣嘅喎，係啦。咁其實究竟係新加坡咧有啲乜嘢非常特別嘅習俗可以分享俾我哋聽下咧？哦，好啊。咁頭先你都講咗啦，撈起就係非常之特別嘅其中一個習俗係。我啱啱嚟新加坡時都係非常之驚訝嘅，因為我唔知做乜一棚人要圍住個台咁喺度撈，所以一樣嘢係當時未見識過嘅。咁另一樣嘢我啱啱嚟到新加坡好奇怪嘅就係，即係我嘅監護人，以前我啱嚟嗰時有個監護人，佢就俾咗2個金鵝，就叫我帶過去俾佢嘅媽媽。咁我當時就唔明白做乜你要俾2個金鵝咧？當時我一開始仲以為2粒橙嚟嘅，跟住帶咗過去之後我就係咁拎住嗰2粒嘢，就唔知究竟要點樣咧？跟住佢就同我講：你快啲俾老人家。跟住我俾咗佢之後，原來俾咗佢之後咧係嚟換一封利是俾我嘅。係，所以我當時就唔知道原來有呢一種嘢嘅，係後尾原來去每一個長輩嘅屋企咧，你都要咁樣做，即係只要你遇到長輩，你俾佢2粒金，跟住佢就會俾個利是你㗎啦。咁所以嗰2粒金係要拎翻走嘅。係，你要兌換嘅，佢會俾另外新嘅2粒你。哦，即係無限換。係無限換嘅，你只要一開始帶2粒咧，你出街就係咁同我換㗎。哦，咁其實呢個習俗嘅背後嘅意義係咩咧？因為佢係當係黃金，你基本上係送黃金俾對方，所以一種即係好似送錢啊咁樣即係個寓意嚟嘅。係咁但係祝福其他人係啦，有錢收啦。有錢收啦，係嘛？其實新年就係俾利是啊咁樣，都幾得意。我都聽過啲同事同我講咧，就話呢度嘅銀行，新加坡銀行咧，即係譬如你喺新年之前嘅日子咧，如果你去銀行做啲嘢啦，譬如你去我唔知我換下新錢啊等等嘅嘢咧，佢哋係會送過一個放金嘅袋俾你。哦，係。哦，咁得意嘅。係啊，但係咧喺香港咧，我哋係唔會有呢啲咁嘅袋嘅。我哋香港咧係會送利是封俾你。係啦。係香港送利是封。係啊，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好有趣嘅。因為呢個真係好有趣。我聽聞嗰個袋咧，淨係放咗2個金嘅啫，真係。係啦，其他嘢係放唔到嘅。唔係，其實可以放4粒嘅。4粒，4粒金。係啊。係啊，就係啱啱好4個就可以帶出去啦。好有趣嘅。係啊。不過好似係馬來西亞都有呢樣嘢。係啊。好似如果我係啊，馬來西亞都有，應該係東南亞華人嘅一種習俗嚟，係啊。但係送嘅時候應該係送雙數嘛，唔可以送單數。係唔可以送單數，呢個應該要注意下。係咯。但係奇怪嘅就係咧，即係佢個金咧係要送雙數啊，但係利是反而係可以單數。即係新加坡人俾利是嘅時候係俾一封嘅啫。係。咁同香港有啲唔同，即係就算你係一對情侶，即係我當一個老婆老公啦，都係俾一封。唔係，咁就係老公1封，老婆1封。哦。但係香港係老公2封，老婆2封啊嘛。明白。所以一樣嘢我又係啱啱嚟嗰時係覺得有啲奇怪嘅嘢。因為喺香港就係送2封。係啦。有呢個好事成雙嘅。係啊，好事成雙。就好少見到送1封單啲。所以如果嗰啲係老婆冇去到拜年嘅話咧，佢都會俾2封嘅，因為要代表佢哋嘅另一半。係啦，明白。就一個人就只可以俾1封。係啦，一個人俾1封。我聽聞呢個台灣嘅習俗咧，係翻工嘅人咧就要俾利是嘅。哦，係咩？我都聽講過呢個。原來係咁樣嘅。係啊。但係好可惜嘅係咧，因為我翻工嘅時候咧，應該太多嘅同事啦，所以咧我啲同事應該放棄咗俾利是嘅。係啦，但係呢個真係非常之搞笑嘅一個習俗啊！喺唔同即係唔同嘅華人地方，你都有唔同嘅習俗，真係好有趣，我覺得。
但係新加坡比利時係咪要結咗婚嘅人先會俾嘅？係要結咗婚嘅人先會俾嘅。啊，呢一個其實你講得啱喎。呢個因為如果你未結婚咧，你可能到30歲你都可以繼續收利是。我諗同香港一樣喎，呢個係。香港原來都係咁。香港都係，香港都係結咗婚先會俾利是，即係未結婚就通常都唔會俾嘅。我一直以為原來係有一個特定嘅歲數，即係你過咗之後就唔可以收㗎啦。好似係冇咁樣嘅限制嘅，通常啲老一輩咧，如果可能係阿嫲阿爺咧，佢都會俾你。就算係仔都俾你，因為可能40幾50歲佢都俾你。OK。係我聽講過咧，新加坡如果你去人哋屋企拜年嘅時候咧，通常都有送一盒嗰啲紅色嘅餅乾一罐。係啦。係咪？其實香港都有呢個習俗嘅，但係香港咧除咗餅乾之外咧，仲會送埋朱古力。係啦，因為香港人好中意買金沙嘅。係啊，真係好中意買金沙。好中意嘅。你會見到咧啲超市啊、百貨公司全部都係金沙嘅新年嗰陣時。真係 favourite。係啦，可能因為佢金色啦，就比較好意頭啦。係啦。呢個人真係真嘅。因為譬如你去即係香港超級市場，譬如百佳啊，真係擺到全部都係金沙一座塔。有唔同嘅 size，你有呢個正方形啦，細盒版啦，又有啲心形啦，冇錯，係啊，好鬼多唔同形狀嘅朱古力你都可以買。可能唔止佳節，萬寧嗰啲都會買。係啊，全部都係啊。但係如果我行去，譬如係依家喺新加坡啲超市咧，可能見得最多應該都係金。咁好好笑嘅，因為我記得以前香港咧，有時去拜年咧。你可能買得唔夠咧，我哋就會即係我阿媽就會帶我快啲去買金沙。你周街都揾到嘛？但係新加坡咧，你可能係我唔記得帶金出去喎，你就去揾金咯。香港人就去揾金沙，新加坡人就會去揾金。不過我之前係試過咧，即係金沙係斷貨嘅買到。新年新年嘅時候，即係新加坡會斷貨？唔係香港。香港會斷貨。香港嘅時候係啦，7-11都冇嘅。咁嗰時真係好煩。咁你有咩方法咧？知唔知？係點樣？個方法咧就係將人哋送俾你嘅金沙再重新包裝過。就好似換金咁啊！換金沙係啦，就係咁樣啦。呢個都幾有趣喎。但係新加坡其實我發覺而家都開始有啦。我都係行 MTV。你都見到好多金沙咩？佢哋開始賣一啲包裝型嘅金沙。因為我都見到我最近我 land 落咧，雪櫃裏面都放咗2-3盒金沙。係咯。因為佢平時都唔會買翻嚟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應該係過呢個新年。但係奇怪嘅就係，我記得我以前咧係冇嘅，即係我啱啱嚟嗰時咧，真係啲人唔會話刻意去買金沙，或者你見到 7-11咧會包裝啲金沙俾你。但係我發現最近呢幾年咧，反而開始興呢一樣嘢。我唔知啦，喺香港咧，如果你即係譬如買完嘢之後咧，通常咧我哋嘅百佳即係超級市場啦。側邊咧，我哋會有個攤位咧，就幫你包嘢嘅。我唔知新加坡有冇啦。冇錯，佢幫你包盒金沙包得好靚。係啦，即係包盒金沙包到。我好似見過嘅，有啲商場有呢種包禮物嘅服務嘅，係啊。但係嗰個係我哋係免費咯。但我知道香港一定有啊。係啊，香港一定有。係啊，但係最近咧就因為環保關係啦，可能啲人就唔使啦，直接話你都知係金沙啦，見到個樣。一睇個口都知係金沙。俾你咁樣就算啦，係啦，都 OK 嘅我都覺得，都重要嘅。咁啊講翻呢個撈起先，我覺得好玩啦，因為一齊咁樣撈好玩啦。但係其實咧個味道咧，大家覺得點？如果你係講啱啱嚟嘅香港人，定係講已經住咗好耐嘅香港人，覺得點先？因為係有分別嘅。啱啱嚟嘅香港人，你覺得點？我係覺得酸嘅。一般般嘅，即係唔太適合香港人嘅口味咯。係，你可以好老實咁講嘅。真係唔太適合香港人嘅口味。真係，我呢個直情係我啱啱嚟嗰時候第一次食咧，我係有少少想作嘔嘅。呢個係真係真實性發生嘅，但係而家係慣晒㗎啦。當時不過你都講得係口味嘅嗰種差別係有啲。我記得係有少少酸嘅，係啦。但其實咧，你問我嘅話，可能我都慣食酸嘢咧，我還好嘅。你還好喎？我覺得還好嘅，雖然陣味一開始食係有啲怪，但係都係擺得落口嘅嘢食嚟嘅，係啦。我上年啦，咁我啱啱搬去同我僆女一齊住嘅時候，咁啱新年㗎嘛，咁佢就邀請我一齊撈起啦，咁我都好開心啦，咁難得玩啦，即係新加坡嘅新年特色嘢喎。咁佢就嗰陣時咧同我講話，你每落一樣嘢咧，你都要講一句嘢嘅喎，好似。咁其實有啲咩意思嘅咧？嗰啲嘢？
咁你因為佢真係其實好多材料嘅，咁你每一個材料佢其實代表一樣嘢。咁其中一個就係好似佢嘅魚生啦，魚生就代表年年有餘。跟住另一個係碌柚就代表大吉大利，大吉大利係。仲有啲咩胡椒係嘛？係胡椒係招財進寶，係喎，係咪？係胡椒係佢好多，同埋另一樣嘢係好似亦都有啲分別，好似喺馬來西亞嗰度咧，佢哋有少少唔同嘅材料嘅。所以其實佢唔同地區都有少少差別。但係個儀式感真係好正。儀式感係即係每人講一句咁樣，又撈埋一齊。但係撈嘅時候咧，好似一定要撈到好高嘅喎。係，跟住你成台都真係污糟晒嘅。成台污糟晒先係。係啊，即係撈得越高越好嘅應該。係啦，要撈得越高越好。係咪步步高升嘅意思啊？係咯，知啦。可能。但係佢哋撈嘅時候好似都有啲口號要講喎。好有趣喎呢個。係啊，咪其實佢撈即係撈嗰時，你可以講任何嘢嘅，你可以話即係新年快樂健健康康定唔知好多嘢，即係任何人都講得嘅。只要你一拉起嚟咧，就要講一句咁樣。呢個係好新年活動真係。係啊，同埋咧，你會見到喺嗰啲超級市場，佢哋有啲現成嘅賣。係香港人會見到。係好多現成嘅賣，非常之有趣。我覺得呢個活動其實在乎都唔係味道，應該係大家一齊聚埋一齊嗰種感覺。係啦，一家人一齊咁樣祝福大家嘅感覺。亦都可能因為南方即係熱帶地區啲人咧比較中意熱鬧啲啊，中意即係多啲人好多氣氛啊咁樣一種感覺係咯。同埋另一樣嘢就係通常我記得以前我細個嗰時喺香港食飯嗰時咧，我哋通常即係啲長輩咧會 book 啲茶樓啊，係咪夜晚會滿晒場噶嘛？係，即係你唔早 book，你根本係冇位㗎啦。係跟住一家就喺度食年飯啊。但係新加坡咧就通常比較少嘅，都有人會 book 餐廳或者茶樓去食，但係最主要新加坡人其實反而中意喺屋企食年飯嘅，即係屋企煮，即係可以多到成20-30個人咁喺屋企食嘅。係。即係大家可能又唔需要喺台咁樣，所以好似有時候又可以好似 buffet咁樣，煮完之後咧，大家坐埋睇電視啊咁樣食。我諗住而家都因為新加坡啲樓比較大啊，即係夠空間，有空間咁多人。因為新加坡嘅 population 以前其實好細嘅啫嘛。我啱啱嚟新加坡嗰時咧，佢哋嘅人口先係290萬。係咯，所以 local 嘅唔係嗰時係加埋外國人。嗰時仲而家 double 咁滯。而家 double 㗎啦，但係我啱啱嚟嗰時係得290萬，咁所以啲屋全部都比較大嘅，有好多空間，所以大家其實都係喺屋企食啊。咁好似我以前嘅監護人咁樣啦，佢係住嗰種 house 嘅，即係有花園啊，即係有前面花園，後面亦都有一個小型花園嘅。咁佢哋就會擺晒台啊喺度，好誇張喎。係喺度喺屋企咁樣食咯，係咯。所以其實我諗可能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咧，就保留到而家。咁新加坡人主要都中意喺屋企食飯㗎嘛，係食年飯。我覺得喺屋企食都幾好嘅，又可以慳錢，又可以大家聚埋一齊。係啊，因為出面食真係好貴喺香港。香港貴喎，香港好貴啊，同埋好似要收20-30% 嘅 service charge。會貴。會收 service charge 㗎。新年係特別貴嘅，因為嗰陣時嗰啲人通常都放假，所以請人方面都係比較貴。其實講起一樣咧，我又諗到另外一樣嘢好特別嘅，即係你新年流流嗰時咧，香港。你即係去飲茶咧都要做，咁你會見到啲長輩咪會封利是俾啲工作人員嘅，係咪？新加坡冇嘅，你係唔需要俾利是，你只需要俾利是親戚或者係嚟保安咧，我想問都唔使嘅，除非可能有一啲人會俾啦，但係通常係完全唔使。我知你以前播，因為我記得以前喺我住大埔嗰時咧。每次經過個唔同，即係你有醒神嘅，你有晚間保安同早晨嗰個保安噶嘛，咁就會俾利是，佢哋會封利是俾你，跟住有時候仲好笑啊！啲長輩話：我俾咗你未啊？即係會，即係呢個會習俗嚟噶嘛，年年都有啊。我哋咧成日就覺得嗰啲保安咧喺新年嘅時候咧，佢會真係特別醒神，佢會記得你個名。仲記得你邊個邊個，係仲會幫你撳掣㗎。喂，新年快樂！係但係新加坡係冇嘅，你係唔需要俾任何保安啊嗰啲嘅，係只需要俾屋企人或者係好親嗰啲朋友，係啦。明白，咁慳唔少錢喎。你慳好多錢。係咯，真係慳好多錢。
好啦，今日真係好多謝阿 Mike 咧，介紹咗咁多新加坡好有特色嘅習俗俾我哋個新年習俗。冇錯，咁我哋都有另一條片喺阿 Mike 嘅 channel 度會一齊合作嘅，係啦。咁感謝你哋邀請我過嚟你哋 channel。咁大家有興趣去翻呢條片嘅下邊啦，揾翻阿 Mike 嘅 channel 睇翻啦。好啦，今日影片嚟呢度啦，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記得 subscribe 埋阿 Mike 嘅 channel。冇錯，係啦，我哋下次見，拜拜。